今集嘅今日拎小利呢，我就係想介紹一個人俾大家認識下嘅，嗰、個就係我阿媽啦。我阿媽同埋好多其他人嘅阿媽都一樣，好中意呃人食嘢。阿仔，幾點換飯啊？喂，我添3碗啊！唔得，日曬緊要㗎嘛。27歲就發咗。食啲嘢啦，唔係冇精神做嘢啊！喂，食啲嘢啦。又食？下午茶啊嘛。喂，又嚟 Tea time 啊嘛。 ？Tea time 同下午茶有咩分別啊？我都唔明點解我媽有呢鋪咁嘅人嘅，成日都要呃我食嘢，成日好似當好似基民咁樣樣啊！阿媽約咗人食嘢。咁食啲嘢先出去啦。出去食 lunch 都要打底，唔好空肚食午餐啊！仲有啊，你唔好妄想可以說服到佢話食少啲啊！添咗碗飯啦。我唔添啊，減肥啊！食多少少啦，唔食飽點有氣力減肥啊？我阿媽同好多其他人嘅阿媽都一樣，都好中意侵犯私隱嘅。阿仔，哎呀，敲完門先入嚟啦，拜託。你細個有咩未睇過啊？佢嘅觀念就係平生不做虧心事，夜不敲門也不驚。阿仔，你開一半門先敲同冇敲有咩分別啊？阿仔，做咩成日要人敲門啫？你好多人見得光咩？而我細個嗰陣已經係好博學多才㗎啦，不過係駁嘴嘅駁喎。你個衰仔，生個沙蕉個沙記啊！我俾個叉燒生出嚟都好過俾。但係漸漸我就明白咗，其實母親呃我哋食嘢都係想我哋快高長大，而侵犯我哋嘅私隱，只不過係想多啲了解下我哋啫。所以送俾天下間所有嘅母親 ，Happy belated Mother's Day。